會有牢獄之災啦，會有是非小人啦。喺屋企入邊住咧，又要驚天羅地網。咩叫天羅地網咧？就係驚你喺屋企種植一啲蘭藤類嘅植物，咁我哋就會形成到會有牢獄之災啦，會有是非小人啦。咁另外就係一啲亂投煞啦。你喺屋企嘅房間啊或者窗台出邊望到會有隔離有門角咁樣尖端，好似一把刀咁劈埋嚟我哋度咧。咁就會成為咗天襲煞，就會有呢一個嘅血光就會出現嘅。另外就係都驚見到一條大馬路直衝埋嚟我哋度，咁我哋就叫一支槍煞。咁一支槍煞就會影響我哋心臟同泌尿系統嘅。咁另外我哋屋企入邊都講四靈山缺啦，個玄關位唔能夠冇，亦都唔能夠太細，因為玄關位係我哋幫我哋擋煞、聚氣、聚財嘅，冇就擋唔到煞，太細就聚唔到財。咁另外就係我哋後邊房間後邊就唔可以冇玄關、冇櫃啊、冇床頭剩嘅，咁因為失勢咗，我哋都冇貴人相助。